我哋咧有一個嘅 framework 咧，係幫助大家一開始做閱讀理解解題嘅時候，可以睇得更加快揾到答案嘅。我將佢簡稱做 WST 啦，都係 initials 嚟嘅。W 係 stand for word to word search。好啦，舉一個好簡單例子，你個句子結構係咪啱 grammar， 係咪 form 到一個啱嘅句子咧？呢個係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咧，其實作文亦都會考慮，唔係淨係一個句子啱唔啱嘅喎，係句子同句子之間嘅聯繫做得好唔好。好啦，再深啲咯，我唔係淨係一個句子同一個句子嘅聯繫，我仲有一個段落同另一個段落中間嗰個嘅聯繫。如果做得好嘅話咧，呢一度如果大家攞足分嘅話咧，你嘅作文起碼一定可以合格。OK，咁所以咧 organisation 咧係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技巧嚟。高小咧，小五小六我哋呈分試嘅時候咧，有5個好重要大家要認識嘅 concept 啊。當你溫好咗呢5個 concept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做 grammar 或者你做閱讀理解，甚至乎去到寫作嘅時候咧，都會得心應手一啲嘅。咁我哋頭先咧，其實喺課堂已經溫咗書，第一就係 tenses 啦，第二咧就係part of speech 啦。佢一開始咧，你見到咧，佢用咗個比喻嘅，生活就像一本書，每一頁都有一個故事。在秋日的陽光裏，我翻開這本書，看到了一件讓我有所領悟的事。係啦，咁可能咧，你哋見到紫色嗰啲咧，紫色就係咩？我哋話一啲可能好啲嘅字啦。咁可能與其話咩明白啊，係啦，其實等於明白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用領悟呢個字會好啲嘅。生活就像一本書，佢本身就係一個比喻嚟噶嘛。好啦。佢就話啦，我翻開我嘅生活啦，即係我諗翻起，即係我回憶我哋嘅，即係回憶我嘅諗翻我嘅回憶啊，跟住咧諗翻起我之前嘅嘢，所以其實呢一個段落咧係好好用噶，其實百搭噶，你可以咧百搭喺唔同嘅你哋自己嘅篇章度啦，你哋話諗翻起你哋之前嘅事啦，咁其實呢個就係咩啊？回憶之前嘅事啦。係啦，回憶翻之前發生嘅事，咁呢個咧，你哋用翻一個咁樣嘅句子啦，咁其實都好適合噶啦。好啦，佢話咩咧？1年前我陪着好朋友詠琪去花園騎自行車，只見他敏捷地跨上自行車，雙腳不停地踏着，自行車飛快地跑着，而我則羨慕地看着，心想要是我也會騎自行車，嗱該多好啊！好啦，咁你見到咧有唔同嘅句式啦，亦都有用一啲唔同嘅描寫手法，或者係佢甚至用擬人添，係啦，自行車跑着咧，飛快咁樣跑着啦，擬人啦，咁跟住咧有一啲心理嘅描寫啦，例如羨慕或者我心入邊諗一啲嘢啦，亦都有對詠琪嘅描寫啦，詠琪好敏捷咁樣騎上去自行車度啊嘛，咁最後啦如果我都識自行車咁就好啦，咁呢個那該多好啊，咁就係一個感嘆句啦。咁呢度咧本身係講緊回憶之前嘅事啊嘛，咁其實呢度就係個喜嚟嘅，係啦，第一2段就係個喜啦，因為咧我想去騎自行車，咁即係呢一個就係我羨慕詠琪識騎自行車呢一樣嘢啊嘛。好啦，一不做二不休啊！佢話咩咧？呢個就係一個諺語啦，紫色嗰個地方，咁就話我一旦要做，咁我就即刻去做啦。咁咧，我就即刻將家裏的自行車挪到了花園裏，即係搬到花園啦。我緊緊地抓着把手，輕輕地坐上坐墊，信心滿滿地開始踩踏板。沒想到啦，自行車像脫韁的野馬，係脫韁的野馬啦，係一個比喻啦。係啦，咩叫脫韁的野馬？立言，咩叫脫韁的野馬？即係話嗰隻馬係點樣㗎？係脫韁嘅。係咩叫脫韁咧？咁即係話咧，咦，佢好似咧唔受控制咁樣喎，即係可能隻馬係本身受控制，用韁繩嚟，即係可能韁繩嚟控制住啊嘛。嗰個野馬咧，竟然即係一個馬，如果唔受控制嘅話，咪脫韁的野馬咁樣咯。即係咧，單車咧不受控制啊！佢講緊，哇！點知架單車完全唔受控制啊？唔係撞喺埲牆度啦，就係重重咁樣咧，將我
揈喺個地下度啊，係啦，睡到地上啦。我折騰了好一會兒。咩叫折騰啊？折騰即係話咧，我搞咗好耐啦，即係麻煩咗好耐啦。不但沒學會自行車，身上還多了幾處火辣辣的傷口。咁我誇低呢啲咩不是就是啦，仲有不但啦、還啦，咁都係一啲句式嚟嘅。咁你哋都要可能喺個作文嘅時候可能用到咁就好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沮喪地坐在地上啦，想要放棄啦。咁前面係起啊嘛，係咪啊？我想學自行車，成就係我真係去學自行車啦。咁之後點啊？就轉啦，轉咧就係轉同合係轉同合係一齊嘅呢度。轉咧就係我突然間咩啊？我諗翻起咧，我同啲小伙伴快樂嘅身影啊！即係我諗起咧，我同啲小朋友啲朋友仔咧一齊好開心咁樣咧去玩自行車。頓時我重新燃起了鬥志，語物嚟嘅啦，燃起啦，燃起燒啊嘛！我堅定地站起來，重新騎上自行車，雙手緊握把手，眼睛望向前方，動作描寫啦，一邊尋找平衡感，一邊慢慢地踏起來。我一次又一次，一次又一次咁樣踏起來，站起來。咁呢個框住嘅又係一啲句式啦。經過不懈嘅努力之後咧，我終於學會自行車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呢度係可以自己分開一段做個合字嘅，咁呢個係合啦。咁咧就係佢自己領悟到嘅事情啦。佢領悟到啲乜嘢啊？做嘢咧係唔可以半途而廢噶，要堅持到底咧先至會成功嘅。即係喺呢件事上面佢所學習到嘅嘢。所以其實咧佢呢個故事係好簡單嘅，但係佢有一個起承轉合喺度啊。起就係佢見到朋友喺度踩單車，佢好想踩單車啊。成就係佢即刻去踩單車咯。但係咧就失敗咗好多次啊。轉就係咩啊？佢諗起同朋友一齊踩單車係好開心，咁之後又重新不斷嘗試去踩單車。合就係佢明白到佢踩到單車啊嘛，合晒佢明白到做嘢咧係唔可以半途而廢嘅。咁所以一個好簡單嘅故事啦，由起承轉合啦，咁你哋都可以按照咁樣其實咩都得㗎。話咩我本身咧想參加呢個比賽，跟住咧我好努力咁樣練習，跟住咧但係咧我放棄咗啦，因為好辛苦。咁跟住咧我腦入邊咧聯想到啦我贏嘅畫面啊，咁跟住咧我重新燃起咗鬥志，又不斷去嘗試，咁最後咧我明白到咧所有嘢都唔可以放棄嘅，係啦咁。